腳冇力，第一點做咧，大家會首先咧摸一摸你褲骨呢度。呢個就係先做咗我哋側邊先，係啦，咁同時可以幫我哋瘦身嘅膽經嘅位。你發覺咧，你唔知大家有冇咧，就係條褲咧越着越闊啦，你睇會掉出嚟。係啦，然後個 pat pat 咧會扁咗冇力啦，因為坐得多同埋佢已經冇咗個彈性啦。咁首先咧，你做翻呢個先，係啦，大家可以第一步咁記住用咩 gel 咧？我哋有2支噶嘛，做臀位咧，除非你個臀真係好大你要收啦，就千祈唔好用 serum 呢個，係啦，一定係用 activating 通淋巴嗰個，因為呢個咧係會打散脂肪嘅。OK， 好啦，咁我哋做嘅時候咧，就先我自己瞓喺度啦，我就會擠一撇喺呢個位咯，然後咧就喺呢度先轉部機喺呢個位轉，要慢啲，係啦，然後停一停再轉，嚇 OK， 咁咧會做前少少，點解咧？因為你會有個腹股溝呢個位咧，如果年紀大咧冇發現咧，我見到有啲朋友就係啦，呢度成一塊喺樹㗎，有一條咧，係啦，會多咗一條㗎，因為嗰個循環慢咗。咁如果個腹股溝好塞嘅話咧，第一你隻腳咧就會棘住咗啊，你個胯位，係啦，咁你變咗咧成個盤骨咧就會前傾咗啦。第二咧，你隻腳咧行起上嚟咧就會鎖住啦。第三個肚腩好難減嘅喎，因為嗰個淋巴位塞住咗，所以第一步咧先喺呢個位鬆咗先 ，OK， 鬆完咧第二步咧就要做我哋三角位，我哋呢度呢度咪有個褲嗰個位嘅，係啦，就係個三角位。大家摸落去嗱，自己摸一摸呢度咧，或者你遞高一隻腳咧，就會摸得好清楚㗎啦。係啦，你踩住可能洗手間廁所板啦，踩住張凳啦。如果你係聽，我自己咧好中意咧瞓喺度做嘅，係啦，咁我就會鋪條毛巾喺張床，然後咧着住衫就唔係做呢個位，咁你就變咗你遞高少少隻腳咧，你就會好容易做到揾到你嗰個三角位。入邊嗰啲筋頭啊，你要感覺到啲筋頭，你就用呢個金屬嘅位喺個筋頭喺度擦，係啦，咁佢就係咁樣一個三角形喺呢度，你就喺呢啲位擦完之後咧，慢慢記得一定要做呢個動作喎，向外掃翻，係啦，同埋咧，如果你好塞嘅咧，你先向外推幾下，因為頭先通咗啦嘛呢邊，咁所以咧你將啲垃圾可以帶到出去啦，然後再擦完再向，咁跟住咧你提起咗隻腳咧，你就可以。嗱，你好似將個 pat pat 咧包翻上嚟啊，提臀啊嘛，而家大家可能喺網嗰度經常睇到做運動咪提臀嘅，係啦，咁呢啲咧就可以將佢咁包，然後向你個三角位，咁嚟到中間咧，呢度有個關節位㗎，咁如果尤其是膝頭哥差嘅朋友咧，呢個位或者坐骨神經咧，呢個位會痛㗎，就喺呢個位咧就喺用個金屬係啦，咁你喺個位咧就喺度拱入去，搖一搖喺度打圈，跟住再向上拉翻曬。咁咧就將個臀部咧包翻，同埋咧我瞓喺度咧就做到最越入咧越好啊！因為咧內部呢個咧其實係我哋啲腎位咧，就對我哋個荷爾蒙分泌咧非常好㗎。尤其是有啲朋友咧會有滲尿啊或者小肌肉冇力嘅狀況咧，就一定要做入啲呢啲位，係啦，就向上拉翻。OK， 咁你咧做完一邊咧做另外一邊，咁我自己就會瞓喺度啦。小鳳真係中意企喺度啦，係啦，咁就悉隨尊便，咁啊好簡單，3至5分鐘做一邊，係啦，咁啊大約你做1-2日之後咧，你就會發覺，誒隻腳輕咗喎，係啦，遞起上嚟咧，咦行得快咗喎，遞高啲，係啦，膝頭哥咧唔會鎖住，冇咁容易咧內側喎，嚇，咁同埋咧你會發覺咧腳底咧冇咁用，唔使咁用力，仲有個 pat pat 咧提升咗，啊着衫又靚咗。係啦，個肚腩又容易減咗，係咪好容易咧？係啦，記住喎，每日5至10分鐘就搞掂㗎啦。係啦，咁啊大家快啲話俾我哋知，你做完個感覺，你喺下邊留言。拜拜。